可能係我食過最新奇又好食嘅壽喜燒。放假啦！地獄手大阪康食出發啦喂！嚟到食肉都市，點都要食一餐和牛放題。入口即溶，牛肉啲肉汁咧超級 juicy， 下啖飯先。油脂、肉汁，剝實晒每一粒米飯。即係為150蚊港紙嘅大佬。A5和牛啊，北海道嘅海㗎。唔知最緊要係金箔啊，浮誇，但我中意。高級和牛啊，A5級別㗎，好厚嘅海膽啊！用餐，佢一入口咧，所有油脂就散開晒，撞翻海膽好鮮甜啊，融埋一體咯。季節限定清酒豚肉喎，其實得佢真正係酒粕鍋嚟嘅。咁酒粕咧就係釀清酒時過濾嘅殘渣啦，通常我哋整味噌嘅。佢而家就用咗谷泉嘅清酒過濾咗嘅酒粕，加上宮崎嘅赤豚。赤豚咧入口煙韌韌，肉味咧係非常之濃郁，佢有脂肪，肉質咧係嫩滑㗎。因為酒粕鍋咧後勁有啲清酒嘅香味，佢的確係幫成個豚肉帶到個甜味出嚟，真係好食。喺間隱世小店嗰度食煙燻壽喜燒，番茄雪花襯壽喜燒，佢係燜到有炭嘅味道啊！佢係凍嘅番茄咧，係好快將嗰個甜味散佈到味蕾嗰度啊！係食到番茄嘅鮮甜，加嗰個肉質嘅鮮嫩啊！呢個字齒頰留香，繞梁3日。真係好香啊，媽咪！哇！呢間真係一定要翻兜。一個人食晒成碟飯係鬼，我同 share 食㗎。我話流，我食咗半個飯啊！我咪俾肥妹鬼上身。帶住肚餓嘅感覺去大阪咧，就好似參加咗大胃王比賽咁，好得人驚。